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五，食完飯出嚟河邊散下步。最近有時喺屋企嘅話就太熱啦，頂唔順。依家我就將個鏡頭轉翻過嚟，睇睇周圍嘅環境。今晚係好多人過嚟行街散步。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五，食完飯出嚟河邊散下步。最近有時喺屋企嘅話就太熱啦，頂唔順。依家我就將個鏡頭轉翻過嚟，睇睇周圍嘅環境。今晚係好多人過嚟行街散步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